環保署和環境運動委員會配合大家一個轉型減少廢物，所以就是預製了一共全港有5000套的餐具，它包括了是叉啦，有巾啦，有一個即係盛器啦，免費送到個場地，免費收，同埋包括清洗，咁就係真係好貼心、好全套嘅服務。希望大家咧喺生活上、喺活動上能夠配合米做大西鬼，減少塑膠嘅文化。咁咧就希望大家好似番茄仔咁樣啊，樂在其中，亦都記住啊，大西鬼啊，要樂在其中啊！我哋嘅canteen2019年開始走數，我哋係全力支持政府嘅政策，就係一齊去走數。我哋將啲 poster 已經貼滿曬，差唔多做咗你警署嘅牆紙咁滯㗎。佢哋咧自備餐具同埋餐包嘅。好多謝警隊支持，多謝大家。多謝曬部長。個炸起好好味嘅呢個。分金同味，唉！而家咧，我哋嘅紙份同我先，先食啦，先食啦。好，啲熱洗埋就換啦。咁就會喺度教啲街坊咧，就做啲分類咁樣嘅。係，啲廚餘啲送去邊啊？廚餘送翻去，你哋梗係有個小河灣咯，有機資源回收中心。小河灣有機資源回收中心，冇錯，高拍一，冇錯。咁變做咩啊？變物皆轉廢為能啦，轉廢為能就變做發電鋼啦。幾千套餐具有借有還，可以咧就重用餐具，碌碌無窮。跟住就吸個印，吸個印啊，係啦，吸個印。如果大家以後咧有乜嘢其他嘅大型嘅活動，尤其係啦嚇呢啲嘅再現啊嚇咩嘅美食嘉年華，最近咧用咗可重用嘅餐具咯，可以向我哋借嘅，免費嘅，係嘛？讓我哋一齊合力嚟到咧嚇減少製造垃圾，保護我哋嘅環境。大家記住，日常生活之中走數走積氣，大家都要一齊減少啲，慳多啲，減少啲，減少啲，慳多啲，耶！